每一年咧都會參加貓展嘅。咁如果我哋公司主打嘅產品咧有好多品牌，因為我哋本身自己公司咧都會有自家品牌嘅乾糧啦，亦都會有一啲譬如零食啊同埋罐頭啊嗰啲咁樣咯。咁都係貓貓日常生活入邊需要嘅產品，我哋公司都會有。其實我哋最主要都係由貓嗰度出發咯，即係譬如佢每一日需要啲乜嘢嘅，我哋公司都會喺嗰一方面去着重於嗰啲產品去設計俾貓貓咯。譬如好似我哋啲罐頭咁樣啦，我哋都會有一個優惠套裝咁樣，等啲貓貓，因為貓貓好多時咧嗰個口味都會轉啊，咁我哋都希望主人可以買多一啲唔同嘅口味俾佢哋試下。咁我哋喺現場都會有一啲，譬如有啲套裝咁樣，可以俾佢哋買翻去試下咁樣咯。因為依家寵物喺我哋嗰個屋企嗰度都有翻一個地位喺度，咁變咗我哋要照顧佢日常嘅健康啊，或者飲食嗰方面咧，都要做得比較足一啲咯。希望啲貓貓或者係我哋自己屋企嘅寵物去生活得健康一啲、開心一啲咁樣咯。我哋做咗一啲 product 之後呢，就係提供我哋嘅交租啦。我哋其實最困難就係交租啦、買貓糧啊、罐頭啊，同埋醫療費啊，係啊。咁所以呢度你除咗我哋手做嘅我哋嘅創作啦，有啲帽啊同埋 T 恤之外呢，你見到有啲手作人嘅佢哋手做嘅貓貓，例如玻璃貓啦，用玻璃燒出嚟嘅，同埋啲陶瓷。咁都係有啲係以大澳為主題嘅。呢個龍舟獎呢，就係大澳，因為係非遺嘅端午節啦，我哋係去攞到3級非遺嘅油葱啊嘛。咁我就取住一個微利嘅龍舟獎，就揾畫家咧阿 Cat 咧，就係畫咗一啲關於貓嘅圖案落去。咁中間係有一啲字嘅，咁我哋就手作可以賣俾人哋咁樣咯嚇。我哋之前都係有同啲親子啊。參加者做過工作坊，即係教佢哋畫咯嚇。最主要係我哋想 sell 嘅信息就係即係支持領養，唔好購買。其實我覺得最開心就係見翻啲領養人或者啲貓友支持我哋嘅工作咯。我呼籲咧，我哋最緊要係尊重動物。你可以唔中意，但係唔好傷害佢哋咯嚇。同埋咧，我哋當領養咗啲貓貓又好咧，或者你執到啲貓貓狗狗又好咧，你哋真係當佢哋屋企人咧，係一生一世嘅，真係唔好唔要佢哋，佢哋會好傷害嘅。